哇！呢只超級巨型蜘蛛喺度織緊網，喺度織緊網，隻蜘蛛好大隻，咁啊估咁望落起碼有半張20蚊紙咁大隻嘅蜘蛛啊！咁喺度織緊網，一路織緊網喺度。發現佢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個大欖涌公園河背段啊！我俾佢近鏡大家睇下先，我都驚佢噴毒液啊！哇！大隻，隻蜘蛛好大隻，蜘蛛真係，好似我手掌咁大到啦。唔好擺手落去，唔好度腿，應該俾咬啖大件事啫，落唔到山啊大劑啊！一路織緊網喺度，今晚有餐飽食，今晚佢。非常之大隻蜘蛛啊！我哋喺邊啊？呢隻蜘蛛咧，我攞塊樹葉睇下先，度佢先。呢塊樹葉一塊好大塊嘅樹葉，但係拍埋佢咧都唔係好大塊啫。我驚佢見到我噴毒液嘅，唔好俾佢見到我。我調轉個口喺下邊㗎。嗰個出絲嘅地方，個籮柚嚟嗰個係，一個勾啲絲女勾落去嘅。佢又唔理你喎，係咁織啊！佢唔會見到我㗎。點解見到嘅？因為兜個圈啊，一織個網又掉翻轉頭兜過嚟，哇！好犀利，好精工啊！可能我嗰隻有隻細㗎。邊度啊？哇！喺呢隻細嘅呢隻。細嘅隻公嚟㗎。隻公嚟嘅，陣間可能交配完之後俾佢搞掂啊！你係。吓？嗰隻公咁細喎。係啊。咁啲啲嘅喎。唔係話。粒米咁啊。公。唔係公，嗰隻可能係佢唔知入侵者嚟嘅啫。呢隻啊。係啊，好細嘅啫嘛。見到啊？嗰隻公唔係話？呢隻正常，我哋見到蜘蛛仔黃黃地色嗰點就係啦。拍埋嗰隻度你啊！喂，你咪用閃光燈啊要？冇啊。好高啊！我拍嘢啫嘛喺度。